繼續翻到嚟咧 DBC 主場啦，咁啊關生，我哋要轉一轉咧，就係睇睇呢個尋日朝頭早7點幾鐘喺呢個屯門開往大埔嘅嗰架廠巴上面一單好恐怖嘅呢個斬人事件啊，係嘛，傷人事件啊。咁啊喺個事件入面咧，可能好多聽眾都有睇過報紙啦，就有一名嘅男子啦，57歲嘅男子啦，就懷疑係因為咧就係公司咧就要佢辭職啦，或者受到啲同事嘅一啲嘅唔好嘅對待啦，於是咧就大開殺戒啊喺架車度啊！咁我哋咧電話旁邊咧聯絡到咧就有輔導及心理學家郭善衡一齊傾下。郭善衡你好，你好，係郭小姐嗱。咁樣啦，我哋或者先有兩個角度睇啦。先睇咧就係呢一個即係疑兇啦，即係呢個疑犯啦。疑犯啦。咁其實咧，我哋睇到佢一啲嘅犯罪嘅行徑啦，都似乎咧係好似有一啲係失常嘅。因為咧，我覺得最恐怖一樣嘢就係佢喺斬傷10幾人之後啦，就俾警方就係拉咗上。反應係咪？係啦，之後個反應。又翹腳啦，又韌腳咁樣啦，好似好冷靜咁樣去對待啲警方盤問啊，仲話你拉我啦，我預咗噶啦咁樣。其實呢一啲嘅行徑咧，係咪都反映咗一啲嘅精神狀況？我哋就諗佢係咪真係精神有問題咧？其實嗱，呢個首先都我哋會強調就係我當然啦，我未見過當事人啦，亦都唔知佢嘅成長背景啊，各方面嘅經歷啦。咁但係我哋睇翻佢而家嘅呢一個即係你可以話係一個過激嘅行為啦，即係已經去復仇啊，或者去斬人啊，呢個傷害到人嘅行為，明顯就犯法啦。同埋其實一個即係57歲，佢有正當職業，各方面都正常嘅一個男士，其實佢一定知道呢個行為係即係唔啱，同埋係犯罪嘅。咁但係佢點解都要咁做呢？就係我諗一定係咧受咗一啲即係長時期，即係我都係睇翻新聞啊，即係呢個唔能夠一概而論啦。當然睇翻一啲新聞報導去講翻就係，咦，可能有機會係因為喺公司入邊受到員工嘅一啲欺壓，咁仲要即係特別嘅情況就係佢唔係個下屬喎，即係佢係嗰個主管。咁其實管工嚟㗎，管工嚟㗎喎，係啦。咁其實呢個都比較即係特別嘅情況就係當其時其實唔淨係喺旅遊車入邊嗰一刻發生咩事啊？咁呢個應該係一個長期可能佢受到工作上嘅欺凌咯。因為其實呢個我哋成日做好多唔同個案呢，就係聽得多欺凌呢，通常喺學校嘅情況出現嘅，即係校園欺凌啊各方面。咁但係其實我哋往往忽略嘅就係工作嘅地方都有。冇錯，工作上嘅地方呢係好明顯都會出現一啲欺凌。咁但係只不過就唔會話有先生捉你去罰或者校長罰企。咁但係好多時候呢都可能係出現啞忍啦，或者係即係唔能夠去適當去處理嘅情況。咁當中其實即係都係一個估計啦，可能當然係呢一個男士佢點樣去即係處理呢啲欺凌啦，又或者調翻轉啦，其實當中有提到就係男同女嗰個即係動態個互動喺度嘅，即係可能佢係一個男士，但係佢要管理嘅咧就係可能一大班嘅下屬女下屬女性係啦。咁到底當中係本身呢個男管工佢唔係好去認識，或者佢唔係好識得去同一啲女性去相處啊，或者去管理佢哋。其實當中點解頭先講話工作上嘅欺凌呢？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有關於嗰個權力啊，係嘛？即係如果嗰個人佢即係表面上佢嘅能力係人哋唔認同，但係佢又嗰個行動或者佢個崗位係有一個權力嘅時候，咁好容易做到一個即係互相之間工作上嘅分化啦。咁又或者我哋成日都講啦，公司入邊有好多小圈子啊，或者一啲權力，即係唔會話好誇張講到鬥爭嘅。咁但係其實當中嗰個欺凌可能喺呢度出現喎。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諗訪問都我諗個重點就係其實我哋點樣去避免呢一啲即係工作上嘅欺凌，同埋作為一個更高級嘅主管或者公司管理嘅團隊，其實應該點樣去避免呢啲即係下屬呢啲爭拗嘅出現？但係奇怪就點解佢揀佢自己最後一日翻工先至做呢啲咁嘅舉動出嚟？唔係即係如果佢係可能抑壓咗好耐，係咪佢係之前已經爆發咗咧？可能喺甚至乎喺工作嘅地方已經做咗。但係我都好似係處心積慮喎，今次嗰個行動係咪咧？有機會，因為其實講緊嘅就係佢即係帶埋一啲兇器或者武器，即係去個巴士上邊、旅遊巴上邊。可能佢一定會經過一啲唔同嘅計劃啦。咁但係當然啦，嗰個
個情況嗰個環境，會唔會係佢一剎那去做啊，或者係當中有一啲唔同嘅互動出現咗，而誘發佢更加決定要自己去做呢個行為，咁我即係不得而知啦。但係即係個地方就係佢點解要選擇最後一日呢？可能就係其實即係報道都提到，可能佢都覺得其實佢都想自己做一個了斷啊，又或者佢都即係都處心積慮攬埋一齊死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就諗到一個人，即係如果受一個長期欺凌或者欺壓，可能佢去到一個極端，就係佢容易可能即係一齊放棄佢，甚至放棄佢嘅生命啊，而失咗常性。咁呢個我哋值得留意，就係點樣可以平復翻佢被欺壓嗰種嘅壓力咯。嗱，阿郭善衡曾經有一啲報道咧，都講到話懷疑咧呢個疑犯係咪本身可能都有一個即係已經係有一個妄想症嘅即係特徵，即係情況出現。你睇佢有冇呢一種嘅特徵嘅可能喺度咧？定係真係純粹一個就係情緒喺呢個長期受壓之下一個情緒嘅突變呢？即係妄想受迫害啊！嗱，如果你話妄想受迫害咧，呢個就太快下一個結論啦。因為其實如果了解翻佢嘅背景就係，可能佢表面上我哋最睇到嘅信息就係，可能佢受到公司嘅欺凌，或者佢特登去揀某幾位嘅即係襲擊嘅者去即係去報仇又好點都好啦。但係其實就係諗翻到底佢背後嗰個支援係點咧？佢有冇家庭啦？又或者佢通常我哋工作上遇到一啲即係不安嘅時候，我哋都會揾人呻下朋友啊、屋企人，會唔會係呢位男士其實佢背後嗰個即係我哋話 supporting network 啊，即係支援嘅網絡，其實係好少，以至係當佢積積埋埋，冇人可以呻到。而冇同等嘅一啲管工啊，或者冇一個團隊去支援佢嘅時候呢，即係做一下嘅爆發。咁但係至於你話係咪被害啊，或者點樣妄想呢？呢個我暫時睇唔到有呢方面嘅資料出現咯。如果係妄想，即係根據一啲報道嘅猜測係妄想嘅話，應該係會有一啲咩嘅特徵會見到呢？如果頭先你講嗰個妄想被害，當然就係即係佢成日可能會覺得身邊嘅人會害佢啦，或者令到佢即係有危險啊，甚至生命上受到威脅。但係就咁樣去睇一啲報道呢，我就唔係好覺得即係呢一位男士即係佢會覺得人哋威脅佢或者點樣，或者生命受到威脅，反而就係可能佢會覺得佢即係喺工作上長期受欺壓啦。但係當然啦，呢啲係報道去講嘅啫，我唔知實質上係咪其實冇呢啲事發生呢？咁呢個就不得而知啦，要即係真係去有關嘅醫生或者心理學家做一個評估，我哋先可以下結論咯。咁至於其他同埋一齊或者受傷嗰啲傷者同車一齊坐嗰啲工友咧，你覺得佢哋喺心理方面要受到咩方面嗰啲輔導咧？好可怕，因為係啊，嗰個場面都應該係好一剎那。係啦，第一樣嘢咧就係當然即係身體上嘅損傷，睇下可唔可以即係去平復先啦。因為我都知道有唔少嘅傷者係嘛，咁當中我哋首先分兩邊啦。即係如果我哋話冇受傷，但係即係受到驚嚇嘅，可能當其時即係我諗即係都如果佢哋覺得自己未能夠平復或者想揾人傾下嘅，咁可以啦。咁因為其實我哋話咧處理一啲可能一啲特別嘅壓力啊，或者係我哋話災後嘅一啲壓力咁樣啦。咁其實我哋話都要睇下當事人佢哋自己覺得 O 唔 OK 先。我哋唔會話特登，哎呀你一定有問題啦，要你檢查咁樣。咁第二就係頭先我話，如果嗰班係受咗傷，甚至我都知道有啲係個傷都幾嚴重，可能即係筋骨啊或者皮肉都受損。咁呢啲咧就要首先處理咗即係本身嘅身體上嘅傷害先啦，平咗。咁同埋咧都係要留意翻情緒咯，會唔會係佢哋覺得會唔會舉個例話唔敢再搭巴士啊，或者啲旅遊巴啊，或者同事之間嗰個即係壓力會好大啊？咁但係注意嘅就係頭先我講啦，即係嗰個支援嘅網絡啊，佢會唔會有人去陪伴咧？或者佢有唔同嘅壓力，又或者可能有啲係無辜嘅噃，係嘛？即係同呢個男士佢其實完全冇關係嘅，只不過同車啫。咁呢啲就仲更加無辜，或者影響到佢哋即係壓力嘅處理。最緊要就係即係遇到一啲唔同嘅情況，無論係喺工作上嘅壓力或者俾人欺凌，其實最緊要就係去學識點樣去處理自己嘅壓力，同埋去即係去舒緩，去揾其他人去支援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成日都講嘅一個，作為心理學家成日都要提點人哋點樣去保持心理健康啊，去揾一啲支援嘅網絡啊。無論你遇到咩壓力，其實都可以解決嘅，即係辦法總比困難多呢一個道理咯。
不過壓力爆煲呢一個即係問題咧，其實喺香港就好普遍，因為就住尋日有呢一單咁嘅意外啦。咁其實都有一啲媒體啦，都做一啲調查，咁啊都好多市民就話其實都壓力好爆煲嘅喎，咁樣咁對呢啲即係市民大眾，你嘅建議又係點樣咧？嗱，我覺得頭先我講咧，即係作為一個輔導心理學家，我哋成日講預防啊，預防勝於治療，係嘛？即係唔好有事而家先至，訪問你睇下點樣去做啦，個病徵係點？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咧，譬如我哋做好多唔同公司啊或者學校嘅管理，就係我哋做好多預防嘅一啲評估。就係其實有冇就算學生哥都可以㗎，或者員工都可以，就係我哋俾啲唔同嘅問卷佢填啊，而即係有關睇下佢有冇一啲嘅或者唔同嘅講座啊，有啲處理壓力嘅方法啊。當然啦，有啲人會覺得會唔會我去上咗呢啲堂，你會覺得我有問題㗎？咁有時我哋就同公司啲管工講就係將呢樣嘢去平常化佢，又唔好去標籤，因為我知道好多員工就係覺得死啦，呢啲係老細即係老闆一定要我去做，就梗係標籤咗我有問題先去見啦。因為始終喺香港即係心理輔導啊，或者去同人去講自己嘅心事，喺我哋呢個文化當中咧，其實就唔係好常見或者好舒服啊，令人咁，所以好多時候就即係去擺喺個心底裏邊，就冇去同人講。又或者頭先我講學校，你都仲可以揾老師投訴，但係公司就又可以點呢？唔通你即係炒老闆魷魚，定係你即係有時都需要個工作去即係去維持嗰個生計噶嘛？唔係話你投訴就可以做到噶嘛？明白，好啊，多謝晒郭先生啦。今日咧同你傾到呢度，咁啊，總括而言就係唔好收埋自己啦，多啲同人哋分享啦，唔好去到咧到臨界點先至出事啦嚇。好，我哋休息一陣去新聞先，翻嚟。